歡迎收聽《吹水奇緣》，我係 Wendy， 我係阿 Jill。本身今日有諗過，不如 cancel 一集啦。因為係啦，啱啱香港又發生咁令人唔開心嘅事。咁但係咧，我又諗可能有啲人唔想係咁望新聞，都有啲想轉換心情。係，雖然我唔知道有幾多人會聽 True Crime 去轉換心情，去 relax。係啦，係啦，都俾個選擇大家咁。係，我都有諗過嘅，但係我都覺得 even 我自己都想搵啲嘢 engage 下，去轉移下個視線。係啊，唔係即係成日拎住個手機係咁碌嗰啲新聞咧，個人好 depress。冇錯。咁我今日就揀咗個短短地嘅，主要就係因為我都冇乜心情去做好多嘅資料搜集啦。我覺得你都好勁噶啦，竟然可以做到資料搜集。咁咪都幾好嘅，因為我做資料搜集，我就唔會記得去睇新聞。咁其實都係 distract 咗我嘅，都係好嘅。咁係啦，單 case 係一單美國嘅 case， 發生喺德州 Dallas 嗰度嘅。個主角係1964年9月19號出世嘅 Angela Marie Somota， 之後我叫佢 Angie 啊。佢係5兄弟姊妹入邊最細嗰個，爸爸喺佢出世唔夠1年就離開咗人世啦，所以佢係媽咪湊大嘅。1984年佢係一個20歲嘅 Southern Methodist University Year 3嘅學生， double major 電腦科學同埋電子工程嘅。嗰陣佢住喺大學附近一個單位，嗰個單位係佢擁有嘅。佢其實係一個好活躍嘅學生嚟嘅，即係佢好積極咁參與啲大學嘅活動嘅。佢仲係 Zeta Tau Alpha 嘅 sister， 嗰個組織就係一個女大學生聯誼會，主要係為乳癌教育做公益。咁另外咧，佢仲有翻 part time 嘅，就喺一間叫 Texas Instruments 嗰度做。即係你聽到呢個女仔好似好活躍，朋友形容佢係好友善，而且好聰明，係一個好勤力嘅人嚟嘅，成日會自己一個人溫書溫到好夜。佢喺案發嘅時候係同建築工人 Ben McCall 拍拖。Ben 咧似乎係一個好人嚟嘅 ，Angie 嘅朋友同埋佢嘅我唔知係繼弟啊定係繼兄啦，即係總之係 step brother 啦，都覺得阿 Ben 係唔錯嘅。喺1984年10月12號星期五嘅時候 ，Angie 同埋一個女性朋友 Anita Cadala 同埋另一個男性朋友23歲嘅建築師 Russell Buchanan 出去 party。Angie 係有打電話問阿男朋友 Ben 要唔要一齊去嘅。但阿 Ben 因為第二朝要翻工，佢就話唔去啦咁。Angie 當晚着住一件黑色絲質連身褲同埋黑色高踭鞋，係佢揸車咗 Anita 同 Russell 一齊去玩嘅。中間 Angie 有打個電話，再一次嘗試叫阿 Ben 出嚟一齊玩，主要係因為佢哋去完第一間酒吧之後，就想轉場去第二間叫做 Real Room 嘅酒吧。咁呢一間酒吧就係會員制嘅，而阿 Ben 係會員。理論上就要阿 Ben 在場，佢哋先可以有得入場。不過根據阿 Ben 所講，佢最後都冇去到，但係就有幫手打電話俾酒吧嗰邊，同啲職員講：你放嗰幾個人入去啦，佢哋係我朋友嚟嘅。Angie、Anita 同 Russell 去完呢一間酒吧之後就翻屋企啦。Angie 同 Anita 大概喺1點至1點半之間送咗 Russell 翻佢屋企，兩個女仔再揸車去 Angie 屋企攞翻 Anita 個捲髮棒。本身 Anita 係打算喺 Angie 屋企度過夜嘅，但係 Angie 第二日要去一個美式足球賽啊，咁我估 Anita 係唔想要一早起身，所以佢就話咁我唔過夜啦，我決定離開。於是 Angie 車咗佢翻佢屋企。根據 Anita 記，佢大概係喺12點45分至1點半之間翻到去佢自己屋企嘅。Anita 同 Russell 都話佢哋最尾見到 Angie 嗰陣係唔覺得佢有飲醉酒嘅。最少就算佢有飲酒，佢哋兩個都係放心俾佢揸車，放心坐佢車嘅。凌晨大概1點半左右 ，Angie 去咗阿 Ben 屋企拍門。阿 Ben 開門嗰陣 ，Angie 就用啲講笑嘅語氣同佢講：我翻屋企路過，順便嚟騷擾下你咁，即係都幾 sweet 嘅。咁佢哋兩個就傾咗幾句啦。傾咗幾句之後 ，Angie 走咗，即係佢冇逗留好耐嘅。大概喺15分鐘之後，大概凌晨1點45分。Angie 打電話俾阿 Ben 話同我講嘢啊咁，佢解釋頭先無啦啦有個男人想借用佢屋企個電話同埋廁所，因為佢好 nice 噶嘛，佢就俾咗嗰個人入嚟。唔係啊嘛？係啊，我覺得呢啲嘢係現今社會係唔會發生咯。我啲危機意識太薄弱啊！當時個男人已經入咗佢屋企噶啦，
跟住 Angie 就問阿 Ben， 你知唔知我屋企附近嗰間便利店有冇付費電話？問完之後咧，佢就話我好快會打翻俾你，跟住佢就收咗線。等咗一陣，阿 Ben 都唔見 Angie 有打翻俾佢，咁阿 Ben 就主動打電話去 Angie 屋企，但係冇人聽。阿 Ben 係 feel 到不妙嘅，於是佢就即刻着衫開車去 Angie 屋企。一路上佢用手提電話打俾佢嘅，但係冇人聽。1984年嘅時候，佢有手提電話，大哥大好勁喎。係啦，睇個資料嘅時候有少少，佢咪真係有用手提電話打俾佢咧？有啲奇怪嘅。嗰陣時應該仲係傳呼機嘅時候嚟嘅 ，call 機，call 機已經係我哋讀小學嘅時候嘅事嚟噶咯。咁係咪？就應該係再前一個年代。喂，但係應該 call 機之後先到大哥大噶嘛？係嘛？唔係，水壺嗰個係水壺一早有噶。係啊，水壺應該係一早有噶。哦，即係水壺之後 call 機，跟住就開始係嗰啲咩愛立信嗰啲手提電話。係啦，即係金城武賣廣告嗰啲。我記得我老豆係咁樣演變嘅，唔係即佢冇水壺啦。Ben 大概凌晨2點左右去咗 Angie 屋企，但係無論佢點拍門都冇人應，佢就睇到前門後門都上咗鎖，而阿 Ben 係冇鎖匙嘅。佢揸車去咗 Angie 喺電話度提及過嗰間便利店。咁搵唔到 Angie 啦，於是佢就再折返一次去翻 Angie 屋企。佢屋企冇睇下有冇燈嗰啲咩？即係有冇着燈或者裝下入面有冇事發生咁？資料冇講，我估佢都有裝過。但係無論着燈定唔着燈，你都想知個女朋友去咗邊噶嘛？尤其是個女朋友同你講有個男子喺佢屋企，即係我覺得如果着咗燈，你會更加覺得危險咯。即係你有人點解唔開門咧？咁樣。佢已經覺得佢好危險，因為佢喺最尾嗰次揸車翻去 Angie 屋企嘅時候，佢係見到 Angie 嘅車仲喺個停車場度嘅。咁佢就 feel 到應該係大領落啦，咁就喺2點19分打電話報咗警。警方喺2點40分到場，其中一個警員同管理員攞到 Angie 屋企嘅鎖匙。阿 Ben 企咗喺前門嘅內側，警察開門入去睇下有啲咩啦。咁佢哋就發現 Angie 全身赤裸喺佢張床上面，滿身鮮血，已經死咗噶啦。佢擘大眼死不瞑目嘅。我睇其中一個訪問話，佢個心直情係喺佢心口出面啊！即係俾人挖咗出嚟啦。佢唔係挖咗出嚟，我估係因為佢俾人攞刀吉嘅時候扯出嚟。哇！驗屍報告顯示佢有被強姦，而且係被刺咗18刀嘅，其中10刀中咗心臟嘅位置。係強姦之前殺佢啊，定係殺完之後姦屍咧？資料冇講得咁準確，但係佢哋就話，因為喺佢體內揾到精液，精液喺射精之後幾個鐘頭內已經好難揾到完整嘅精子噶啦。因為佢哋會液化咗。根據 Angie 體內精液嘅液化狀態嚟睇，推斷佢進行性行為嘅時間同佢死亡嘅時間非常接近，但係我唔知道到底係死前定死後發生嘅。咁因為 Angie 個人好好啦，警方係揾唔到佢有得罪人嘅。不過因為 Angie 生得幾靚嘅 ，keep 住都有好多人追，經常會有人留紙仔攝喺佢嘅車度嗰種。由於佢好多追求者啦，情史都有啲嘅，最有可能就係情殺案。咁阿 Ben 當然就係第一個俾人懷疑嘅人啦。之前我講所有發生嘅嘢都係阿 Ben 嘅片面之詞嚟嘅。佢咪有話佢哋3個去酒吧嘅時候，佢又打電話去酒吧，叫個酒吧職員俾佢哋入去嘅。嗰個酒吧職員就話係冇收過佢電話嘅。佢俾 Angie 同佢2個朋友入場，係因為佢識得 Angie，所以就放佢入場。由於佢證供度揾到個大話，會唔會其他嘢都係大話咧？另外就係警察發現咗 Angie 嘅屍體啦，警察行翻出去同佢講 Angie 死咗。佢聽到呢個消息嘅時候，係完全冇問過 Angie 點解會死或者係點樣死嘅。咁佢係點啊？好傷心啊？唔係，即係純粹聽完就哦。不過阿 Ben 身上面係冇任何嘅血跡嘅，佢都係聽到 Angie 電話先出街噶嘛，所以佢係換咗衫先出嚟。佢件衫仲有啲洗衫嗰啲清潔劑嗰啲香味嘅。警察又查晒佢屋企同埋佢架車，都揾唔到有任何嘅血跡，因為 Angie 應該有反抗過嘅。阿 Ben 身上面係冇任何傷口，所以咧就可以係佢，亦都可以唔係佢。咁冇傷口都反抗，佢可能唔反抗咧，因為佢男朋友嚟噶嘛，可能佢突然之間發癲。Angie 係有指甲甩咗噶，即係所以佢應該係找嗰個人嘅時候係啦咁咯。除咗阿 Ben 之外，警察仲有查 Angie 嘅其中一個前男友阿 Lance，佢曾經喺 Angie Year 1嘅時候同佢拍過拖。
Angie 嘅閨蜜 Sheila Wysocki 話阿 Lance 係非常咁中意 Angie， 但係呢一個男仔嘅脾氣好差，試過有一次 Angie 打電話尖叫住咁同 Sheila 求救，話阿 Lance 用刀戒爛晒佢啲衫，然後攞刀指嚇佢。咁所以似乎呢個人係有用刀威脅人嘅傾向或者歷史嘅。因為 Angie 係主要係刀傷嘛，所以有可能係佢。不過前男友 Lance 當晚有不在場嘅證據，佢去咗370英里以外嘅爹哋媽咪嗰度住。案發嘅時候佢係去咗做 gym 嘅。唔好問我點解半夜做 gym， 我發現外國人都幾中意半夜做 gym 嘅。估唔到嗰陣時已經有24小時 gym 啊。係啊，美國人嘛。另外警方仲查咗當晚有份同 Angie 出去嘅 Russell。想當年 DNA 唔係咁普及啦，咁所以呢單案係冇查到 DNA 嘅，但係都會驗血型。好似好耐之前有一集我好似有提過，大概有80%嘅白人係 secretors， 意思即係你會喺佢哋嘅體液度驗到佢哋嘅血型嘅，剩翻嗰2%嘅白人就係 non-secretors。咁啱呢一個兇手就係2%嘅 non-secretors。X 同現任阿 Ben 兩個都係 secretors 嚟嘅，所以基本可以排除佢兩個咯。即係剩翻男性友人 Russell， 佢係一個 non-secretor， 所以排除唔到佢。佢聲稱案發嗰陣，佢係喺屋企嗰度瞓緊覺。咁我又覺得去完 party 翻屋企瞓覺係非常正常嘅事。係，唔係翻屋企可以做咩咧？係咪？咁但係同時亦都因為咁咧，佢係冇不在場證明嘅。佢住嗰度同 Angie 嘅屋企步行只係需要5分鐘嘅啫。所以似乎佢要犯案亦都可以係唔係好難咯，即係佢好近行過去就得啦。係。佢喺案發第2日一早離開咗個鎮，24小時先翻嚟。咁佢去咗邊啊？資料冇講，淨係知道佢離開咗個灘24小時。到佢翻嚟俾警察問話嗰陣，佢話佢唔知道 Angie 死咗，因為 Angie 嗰單案係上晒頭條，正常嚟講係好難知咯。仲要係佢個 friend。Exactly， 所以就更加可疑啦。Russell 好堅持佢同 Angie 同埋 Anita 出去玩咧係冇浪漫或者曖昧嘅成分嘅，佢哋只係3個朋友出去玩，佢係同 Angie 係唔熟嘅。佢話佢對 Angie 冇興趣 ，honestly 亦都只有 non-secretor 嗰個 point 啦。咁警察係唔夠料去拉佢噶。但係咁得意嘅，咁嗱，如果假設阿 Ben 都冇講大話啦，即係 Angie 打俾佢嘅時候就話佢開咗門俾個男人入嚟用電話同埋用廁所，係嘛？係啊，我假設嗰個係 Russell 啦，咁佢點解唔直接講嗰個係 Russell 咧？佢好似要講到嗰個男人係佢唔識嘅咁。係啊，即係就係話有個男人咁樣咯。咁啊有啲奇怪喎。係有啲怪怪地嘅，咁但係警方能夠查到最有可疑嘅人 so far 係佢啦。警方說服咗 Angie 嘅閨蜜 Sheila 開始嘗試接近 Russell。Sheila 其實係 Year 1嗰陣同 Angie 係 roommate 嚟嘅，頭嗰半年佢同 Angie 唔係好熟嘅，因為 Angie 當時拍拖個男朋友佢唔係好中意，咁所以咧就比較少交流。我估嗰個可能係阿 Lance， 唔知道。咪你個室友唔中意嗰個男仔又？即係我又同你唔熟，但係你又同一個我唔中意嘅人拍緊拖，咁咪少啲交流咯。哦，即係傾唔埋嘅咁。OK， 亦都有可能其實係個室友係好中意佢嘅 X。你竟然同我中意嘅人拍拖，我唔中意你。應該唔係，因為阿 Lance 就係嗰個攞刀指嚇人。OK， 即係 Lance 冇乜可能會有人中意嘅人。OK， 我唔清楚，唔知係咪阿 Lance 嚟嘅，可能唔係嘅。後來 Angie 同嗰個男朋友分咗手。Sheila 就多咗同 Angie 有交流，因為佢哋兩個都冇爹哋嘅，佢哋慢慢就做咗好朋友。Sheila 係透過另一個朋友仔打電話俾佢，佢先知道 Angie 嘅死訊嘅。因為 Angie 同 Sheila 咁 close， 警方都有揾 Sheila 翻嚟問話，就唔係話佢有可疑啦，純粹就係想了解 Angie 日常嘅習慣啊，或者身邊有啲咩人啊，個人物關係係點。Sheila 好傷心之餘，其實佢都好想知道邊個殺咗佢個 friend 噶嘛。唔知點解警察可以同證人講呢啲嘢啦，佢就同佢講話最有可能嗰個就係 Russell 啦。根據 Sheila 嘅理解，因為 Angie 係好叻 networking 啊 ，Russell 係一個建築師，係一個好好 networking 嘅對象，應該係因為咁 Angie 嗰晚先會約 Russell 出去玩嘅。Sheila 同意咗警察嘅要求，嘗試接近 Russell， 睇下佢唔會講一啲佢冇講俾警察聽嘅嘢，或者係講咗另一個版本嘅故仔出嚟。點解啲警察唔揾 Anita 要揾 Sheila 嘅？ Anita 唔係都識阿 Russell 啊？我估係咪因為 Sheila 係同 Angie close 啲咧？
即係唔係所有人都會想做呢個角色噶嘛？你而家覺得 Russell 係個殺人兇手，我會唔會仲想即係 risk 我條命去幫你套料咧？哇！但係啲警察竟然咁樣利用阿 Sheila， 唔係佢說服佢啫。OK， 但係即係如果有一定危險嘅話，咁你咪應該要保護好人哋啊？冇保護噶。OK， 係 Sheila 自己約 Russell 出嚟食飯。哦，仲要係 Russell 去佢屋企接佢。Sheila 好緊張自己係咪同個殺人犯出去食飯啦？喺食飯嘅時候 Russell 同佢講嘅版本係同佢同警察講嘅版本係一致嘅。由於錯唔到第二個版本出嚟，警察揾咗 Russell 做測謊，佢係通過咗嘅。咁但係我哋都知道測謊只係一個參考，唔係一定啱。係雖然警察係冇放棄揾 Russell 問話，間唔時就揾佢嚟問下。但係 Russell 已經請咗一個非常有名嘅律師。我睇啲報道話，嗰個律師通常都係啲好 guilty 嘅人先會揾嘅律師，即係你揾得個律師，基本上就代表你其實係有罪嘅。係啦，即係你係心虛，你先會揾個律師嘅。即係嗰啲好衰格嗰啲律師咯，係咪？我唔知佢係咪好衰格，但係佢好叻打甩呢啲罪名咯。OK， 再加上警察係冇好實質嘅證據噶嘛，佢哋阻止唔到 Russell 離開咗美國。即係佢去咗第二個國家嗰度發展，單案就慢慢變咗懸案啦。Angie 嘅死對 Sheila 嘅影響好大，大到係令到佢 quit 咗 U， 因為佢唔想再翻去大學嗰度。Sheila 之後幾年一直同當時查案嘅警察保持聯絡，佢哋間唔中就會約出嚟飲杯咖啡咁傾下大案。佢哋係熟到一個咩程度咧？後來熟到咧係 Sheila 喺88年結婚嘅時候都有請埋嗰個警察去飲咯。咁 friend 係啦。當然就即係慢慢冇再跟得咁貼，因為你都冇新嘅證據啊，成咯，係啦，你都冇得 keep 住就住嗰有限嘅資訊就係咁翻 loop 嘅。係啊，咁時間好快過咗20年，嚟到2004年啦。Sheila 搬咗去 Tennessee， 佢已經有2個仔仔，佢生活都好平淡嘅，主要都係湊仔嘅。咁有一晚佢喺度查經，查下，佢望向右邊就見到 Angie， 佢就心諗我而家係咪發緊夢啊？定係我瞓着咗啊？到底發生咩事啊？ Sheila 就話當時佢見到嘅 Angie 係冇講嘢嘅，淨係靜靜咁帶住個好美麗嘅笑容企咗喺度。咁邪？雖然佢係美麗嘅笑容，但係成件事都好邪。係我應該會有啲驚咯。係咯，但係 Sheila 覺得係世界俾佢嘅一個信號，即係你係時候應該要做啲嘢啦。竟然係咁。係啦，於是佢就打電話去翻 Dallas 嘅警局，話想揾警察重新調查 Angie 嗰單案。接聽電話嗰人俾咗一個警察嘅 contact 佢嘅，嗰個警察係一個 Sheila 認識嘅人嚟嘅，但係佢打電話打咗好多次，嗰個人都係一路唔復機。咁有一次一個接聽嘅警察就話 Sheila 你係20年嚟唯一一個打電話去問呢一單案嘅嘢嘅人。Sheila 聽到嗰下係覺得好不可思議，佢心諗點解一個女仔死得咁慘咁冤枉，但係20年嚟都冇一個人想知道個真相係咩嘅。係咯，包括佢個男朋友啦，同埋佢啲 friend 啊嗰啲，咁總之就冇人問。警察亦都話佢當年嗰啲證據已經喺一場水災度唔見咗噶啦，所以應該都查唔到啲乜嘢。不過 Sheila 依然好堅定咁打電話，佢自己亦都有做一啲資料搜集嘅，將 Angie 死嗰期嗰啲強姦案整理好，好想知道嗰區到底喺嗰一排發生過啲咩事。有一日 Sheila 同佢社區嗰個保安阿頭就喺度呻啦，話你啲警察都唔做嘢嘅。咁個保安阿頭就同佢講，喂，其實你會係一個幾好嘅私家偵探嚟嘅。40出頭嘅 Sheila 就覺得呢個真係一個 very good 嘅 idea。佢嗰晚就同佢老公講，我要做私家偵探。第一單 case 係我嘅好姊妹嘅 case。係啦，喺 Tennessee 做私家偵探一定要有公司 sponsor 你先可以嘅。保安阿頭嗰個保安公司又好有義氣咁 sponsor 佢啦，咁所以佢就可以去參加嗰個考試。Sheila 佢係有讀寫障礙嘅，佢每次一見到嗰啲字咧好細啊，好逼，佢就會覺得好痛苦啦。所以佢成個考試即係讀嗰啲 law 啊嗰啲嘢咧，全部都係佢13歲嘅仔仔拎住本書讀俾佢聽，咁樣溫書嘅。仔仔真係好，仔仔第時都可以做私家偵探，因為已經識啦啲。但係我估唔到私家偵探原來要考試又要讀 law。係啊，要考牌。我以為好似香港嗰啲求其嘅啫。唔係啊，你要考牌，因為有陣時佢哋嗰啲私家偵探係可以同警察合作噶嘛，都要有翻啲標準先可以嘅。佢真係考試考到攞到個私家偵探牌嘅。初時 Sheila 諗住今鋪你點都要同我合作查案啦啩，
佢真係太天真，啲警察仍然係唔理佢嘅。Sheila 唯有繼續煩啲警察，係咁打電話去啦。最後警察方面亦都俾 Sheila 煩到怕啦。喺2006年派咗一個女警 Linda Crum 同佢一齊查呢一單案。之前咪話啲證據唔見晒嘅，即係已經水浸冇晒嘅。原來啲證據係冇唔見到嘅，即係仲喺度嘅。所以 Sheila 就好激氣啦。證據入邊有 Angie 嘅指甲，即係佢掙扎嗰時甩咗嗰啲指甲。咁咪有 DNA 咯，咪就可以查 DNA 咯。冇錯，同埋仲有個精液樣本喺度嘅，絕對係可以查 DNA 啦。2008年佢哋 send 咗嗰啲樣本去做測試。情人節嗰日 Linda 收到報告話 DNA match 到啦，但係未知道係邊個嚟嘅，就係知道有個 match。去到3月19號，佢哋得到個兇手嘅名 ，Linda 就即刻打電話俾 Sheila， 同 Sheila 講：我哋捉到佢啦。好啦，開估係邊個咧？ Sheila 覺得佢應該係會講係 Russell。個女警講咗一個 Sheila 完全冇聽過嘅人名 Donald Andrew Bass Jr. Donald 係1948年9月1號喺 Arkansas 出世，佢係一個連環強姦犯嚟嘅，侵犯過無數嘅女性。佢早喺1978年就因為加重性侵同埋加重綁架罪被判咗要坐25年，但係佢坐咗6年，去到84年已經可以假釋啦。我覺得勁離奇，你判坐25年，但係你坐咗6年就可以假釋咯。連環強姦犯喎。係啊。OK。佢假釋7個月之後，就喺假釋期間強姦同埋殺害咗 Angie。殺完 Angie 之後，喺85年嘅時候 ，Donald 喺德州 Harris County 嗰度，因為另一單強姦案被控一項加重強姦罪、一項加重綁架罪同埋一項性侵罪，被判處咗終身監禁嘅。喺2010年 Angie 單案審訊嘅時候咧，就有好多個女性出庭作證，話佢哋自己亦都曾經被 Donald 侵犯過。佢嘅前妻亦都作證啦，話喺佢哋結婚嘅期間 Donald 係有對佢同埋小朋友動粗嘅。兩個人喺69年結婚，3年之後就離咗婚啦。喺呢一堆女性證人作完供之後， Donald 喺個庭上心臟病發，送咗去醫院，令到個審訊暫停咗3日嘅。做咩啊？佢俾啲人指證完之後，自己接受唔到個心臟病發。係啊，我覺得係啊。好柒啊！終於都俾人揭發啦，啊，頂唔順啦。會唔會係良心發現？原來喺人哋嘅口中講翻你做過嗰啲嘢出嚟，原來係咁黐線，真係咁有良心？唔知咧，唔信。警察相信案發當晚 Donald 應該係喺阿 Ben 拍門嗰陣，仍然係 Angie 嘅單位入邊嘅。Angie 應該係有嘗試掙扎起身或者去應門，刺激到 Donald， 就令到佢向佢嘅胸口連環咁刺好多刀啦。即係佢可能好驚敗露，咁係因為佢之前淨係強姦，佢冇殺人噶嘛。係啦，當阿 Ben 四周圍揾 Angie 嘅時候， Donald 應該趁個時刻快速咁樣離開咗個 apartment。Angie 單案 Donald 係一級謀殺、強姦同埋所有其他控罪都全部成立嘅，判咗佢死刑。佢喺2013年同埋2016年上訴都係失敗。佢喺22年10月8號因為心臟病死咗，所以佢唔係因為個死刑死嘅，佢等咗好耐，跟住自然原因拜拜咗嘅。Sheila 喺 Angie 單案完咗之後有聯絡過 Russell， 想道歉啦，希望佢原諒佢嘅，因為佢20年嚟佢都係覺得一定係 Russell 做嘅。最後 Sheila 佢係約到 Russell 一齊去 Angie 嗰個墓地嗰度掃墓。Russell 當時係有多謝 Sheila， 話多謝你一路堅持，令到個真相水落石出，洗去咗我嘅污名，證明我係無辜嘅。係啦 ，Sheila 本身打算 Angie 嗰單案之後就唔會再續佢個私家偵探牌噶啦，但係因為 Angie 單案佢開始收到其他人嘅求助，大部分都係懸案嚟嘅，佢好想幫呢一啲人都揾到真相，所以就繼續做落去啦。但係如果有 friend 我都想我個 friend 好似 Sheila 咁。係都幾好，但係有啲慘嘅就係，咁佢屋企人咧完全係冇理過嘅，即係冇理過單 case。佢個男朋友又係我求其咯，死咗I see。佢個男朋友係冇資料，即係佢一路都好低調，亦都唔肯接受訪問嘅。反而 Russell 係時不時會唔介意講佢自己點睇嘅。至於 Angie 嘅屋企人，我又冇見到有咩資料講啦，可能佢哋做嗰啲嘢我哋唔知啫。佢媽咪好似係21年嗰陣走嘅，佢好似唔知90幾歲噶啦嗰陣都。最少佢都見證到個女單案捉到個真兇嘅嗰個瞬間。都好嘅，不過可能啲家人即係受個打擊太大，所以
唔想諗咯。係啦，所以就由佢過去啦。好啦，生活小奇緣。我今日講個生活小奇緣咧，係我自己睇電視嘅時候睇咗翻嚟嘅，係單 case 嘅。其實都我唔知個地點喺邊度啦，好 rough 嘅佢嗰個片段。有個講英文嘅地區啦，唔知英國定美國啦，咁就有個男人打電話報警嘅。咁佢報警咧就話佢5歲半嘅仔仔失咗蹤。警察就問佢佢係點解失蹤啊？最後見到佢係幾時啊？咁樣。咁個男人就話咧，其實係個仔仔咧係跟佢個 ex 嘅，咁我唔知係 ex wife 定係 ex girlfriend 啦吓。咁總之就係唔係跟我嘅，咁係跟個媽媽啦。但係我每星期咧，我都會見佢嘅。即係個媽媽會帶個仔出嚟同佢一齊見咁樣啦吓，玩啊咁樣啦。但係咧突然之間咧，個媽媽就冇再帶個仔出嚟啦。佢想搵個仔，亦都搵唔到咁樣啦。咁好似個媽媽就唔想俾佢再見個仔咁樣啦，所以佢就報警話失蹤咁樣啦。咁於是咧，個警察就根據呢個男人俾嘅媽媽嘅資料咧，就去搵嗰個媽媽啦。佢同個媽媽講，係咯，你個 ex 個老公話唔見咗個仔咁樣。但係個媽媽咧就同警察講話，我完全唔知你講緊乜嘢。我根本冇件咁嘅事，我冇仔嘅咁樣啦。跟住啲警察就咩事啊？咁拗晒頭咁樣啦。但係啲資料係啱嘅，係啱啊！佢係真係揾嗰個人噶。咁搞笑。咁佢就再去問翻個男人啦。咁啊問多啲資料咁樣啦。咁個男人就話，其實係我同呢個 ex 分咗手之後，咁呢個 ex 先至突然通知佢話，其實我係有咗你嘅 BB 嘅。咁我而家生咗佢出嚟啦。於是之後佢哋就一個禮拜咁可能見一次，咁即係定期出去見下個仔咁樣啦。跟住個男人咧，佢仲 show 咗一張相俾警察睇嘅。咁嗰張相咧就係影住喺間屋入面啦，個媽媽就坐咗喺個 sofa 度啦，而喺個地下度咧，阿爸爸同佢個仔咧就係一個小男孩啦。有小男孩就騎咗喺爸爸個身上面，好似玩緊騎牛牛咁樣嘅。咁個爸爸就扮牛牛咁樣啦，個阿媽就坐喺 sofa 睇住佢哋咁樣啦。咁有咗咁嘅相，咁跟住警察就覺得咁即係個阿媽講大話啦，相都有咯咁樣啦。咁於是又再去問個阿媽啦。Deepfake 好似警察咧，佢問嘅時候咧，佢係特登接張相，就令到你淨係睇到媽媽同爸爸。但係就遮住咗仔仔嘅，咁佢就 show 呢張接埋咗個相就俾個阿媽睇，佢就問呢個阿媽，呢個係咪你嚟嘅？坐喺梳化上面嗰個，咁個媽媽就話係啊，的確係我嚟嘅。咁跟住佢又問，咁呢個男人係咪阿邊個邊個啊？講咗個名啦，我唔記得佢叫咩名。然後個阿媽話係啊，佢係阿邊個邊個。跟住啲警察已經諗咁你同你之前講嘅唔同咯，你之前又話唔識呢個男人咁樣，跟住咧佢就掀開張相啦，就俾佢睇埋一個小朋友咁樣啦。佢就問，咁呢個小朋友係邊個啊？個媽媽話我唔識呢個小朋友喎。跟住啲警察又覺得好奇怪啦，但係你完全係揾唔到證據係即係呢個小朋友同個媽媽係有關係咁樣啦。個媽媽又話真係唔識佢喎，咁你好似即係煮唔到佢食咁樣噶。其實嗰個媽媽佢另外係有個女女嘅，我唔知個女女幾大啦，但係應該係大過佢個哎呀細佬噶啦。係啦，識講嘢嗰啲啦吓，可以提供證供咁樣啦。咁警察就問佢個女女，你認唔認得呢個相入面呢個小男孩？佢 suppose 應該係你個細佬嚟嘅。嗰個女女就話我冇細佬嘅，所以媽咪冇講大話。係啊，我媽除咗我之後，佢冇生過小朋友噶咯，咁啦。咁警察個頭就大晒咁樣啦。喂，我哋 fuck 啊咁樣。但係我想問嗰個男人係咪真係呢個女人嘅 ex？ 即係佢認識佢，但係佢冇話係啊，佢係我前男友或者我前老公咁咧？佢有承認係佢嘅前男友嚟嘅。OK， 係啦。結果係咩事咧？你估下？我覺得係 AI 咯。嗰陣時應該未有 AI。原來咧，經過即係再三調查之後咧，發現嗰個小男孩咧係真係有呢個人存在。而呢個小男孩咧，其實係嗰個所謂嘅阿媽嘅朋友嘅小朋友嚟嘅。但係佢又話佢唔識個小朋友嘅，所以佢係講大話咯。其實佢係識個小朋友，但係個小朋友根本唔係佢個仔，而係佢問佢個朋友借個仔翻嚟嘅。即係其實嗰個男人係真係有每個星期同個小男孩玩，係啊，係啦，佢就以為嗰個係佢個仔，但係其實就唔係佢嘅，亦都唔係嗰個女人嘅。係啊，佢係隔籬鄰舍仔嚟嘅。係啊，所以另外個女咧，佢都冇講大話，個阿媽都冇講大話，佢真係冇生過呢個小朋友嘅。佢有講大話，佢話唔識嗰個小朋友啊嘛。係，佢有啲有講大話，有啲冇講大話。即係件事就係原來係因為佢想呃個 ex 俾錢，咁因為個老公即係個 ex 佢每次見佢嘅時候都會俾贍養費啊咁樣嗰啲啦。
佢就呃佢咯。咁然後我唔知佢係以咩名義去借咗鄰居嘅仔嚟咁樣啦，即係可能話幫你 baby sit 每個禮拜。咁點知 baby sit 嘅時候就攞嚟扮自己嘅仔，然後就俾佢同個 ex 玩咁樣咯。咁就喺度呃佢咁樣咯。但係點解突然間又會暫停咧？我唔知，我懷疑因為個小朋友咧越嚟越大啦。咁你越嚟越大，其實已經好懂事噶啦嘛。佢會覺得好奇怪，點解我要叫呢個人做爸爸嘅？點解呢個假嘅爸爸會當我係仔嘅？又每個禮拜日我就要叫呢個女人做阿媽，係咯？點解咁奇怪嘅？明明平時係 auntie， 即係又或者有可能係俾個鄰居或者朋友發現你做乜喺度借我仔過橋，咁所以就唔再俾佢咁做，都未頂啦。我覺得嗰個男人咧就好慘啦，發覺啊，原來佢真係同嗰個男仔嗰個以為係嗰個仔嗰個小朋友有感情噶啦嘛。佢之後真係好傷心咁樣啦，佢之後都寫咗封信就俾翻嗰個男仔嘅真正嘅屋企人。佢就話佢同呢個小朋友玩嘅呢5年嚟咧，佢係真係覺得好開心嘅。咁佢知道原來呢個仔唔係我嘅，佢係真係非常之痛心咁樣啦。好慘啊！但係佢都話真係都好開心有呢一段咁開心嘅時光咁樣。咁啊話希望呢個小朋友繼續生活得好好啦，希望佢都有兄弟姊妹啦咁樣。好慘，係令到啲人覺得真係做慘，你欺騙人錢同埋欺騙人感情喎。咁佢使唔使俾翻啲錢佢啊？一個 ex 應該要啊，個女人係俾警察拉咗嘅，即係可能係行騙啊嗰啲咁樣拉咗嘅。咁後續我就唔係咁知啦。Interesting， 係一個奇案。你有冇預告啊？我未有啊，我都想講下嘅，但係我又想講啲輕鬆啲，但係我又驚未必有啲輕鬆。你問下啦。好啦。多謝請我哋飲咖啡，大家記得訂閱、review 同埋 share。我哋個 social handle 係 Waterblowing Mysteries， 大家可以加入 TG Group 同其他勇員吹下水，或者透過 Google Form 提供生活小奇懸或者你想聽嘅 case。多謝支持，下一集再見，拜拜。